想問一問兩位啦，其實你哋最想撐邊一個咧？不如小齊講先啦。哦，因為呢排拍戲咧動作戲好多，係啊，我就想撐我嗰班龍虎武師啊、動作組同埋我哋嘅武術指導。係。因為佢哋要圖招圖完之後打俾我睇，跟住我打嘅時候佢哋又睇住我，所以佢哋仲辛苦過我。仲有啲武師，因為我打佢嘅時候佢要飛啊、反啊、跌落地下，所以佢哋付出都好辛苦，所以我想撐下佢哋。係有時睇啲 making of 咧，見到啲即係可能替身啊或者武師咧，哇！真係打到咧又笪低啊，真係好辛苦。呢啲真係無名英雄啊，有陣時係。無後嘅英雄。係啊，咁嗱，我知道咧，其實剛才喺後台咧，我都有同阿小齊有傾下偈，就好似話你之前咧係咪都試過揸下車嘅時候咧就死火，跟住有啲朋友幫你推車咁樣係咪啊？我賽車嘅時候仲多啊！係啊，賽車。因為賽車嘅時候一炒車跌低之後，有時候你要將車扶起。我記得以前我比賽嘅時候，因為有時候經過有人住嘅地方，哇！成個村嘅人都出嚟幫我推車啊，真係好感動啊！呢啲就係我比賽過程中好想多謝嘅人，因為令到我得到支持，唔理係心理或者係比賽嘅過程，所以覺得好溫暖啊心入邊。咁下次除咗同我哋講多謝之外咧，可以送啲我哋必理痛嘅呢個送豆子同推車就唔該多謝你。可能都有啲攰啊，可以幫佢舒緩下呢個痛楚啊都得㗎。好，子珊咧有冇啲咩人你都想撐？